Hello，大哥，歡迎收睇 GameHack。咁今次咧就買咗一個陀螺啦，咁有開過嘅。咁陀螺就喺等一陣啊，喺裏面，係啦，喺裏面，我拎翻出嚟先。OK， 拎咗出嚟啦。咁咧陀螺就係咁噶啦，對一對焦先。係啦，陀螺就係咁噶啦。點擺？等一陣啊。係啊，咁樣嘅。部機都跌埋，係咁噶啦。對唔到嘅，係咯，咁嘅。咁到我發射器啦，發射器咧就係呢樣啦。不過我裝咗嗰個咩啊？等我拎翻出嚟先。咁噶啦，咁啊，係啦，屈直咗條線啦，又冧，係咯，屈直咗條線啦，所以就咁啦。同埋裝咗呢嚿嘢，冇錯，裝翻佢先。有呢個 lock 住佢嗰個啦，嗰個嘢啦，lock 住佢嗰個。